個反先？咁佢會鎖住 lock 住咁呢個反嗰船啫？你點會90度？90度係咁喎，先生。係再咁啊，再咁啊，90度咯。你玩過幾次啊你？我玩一次啫。我玩過幾次咯。我玩幾次點會90度啊？但係冇可能喎。查咯，查咯，查咯，查查咯。點先？唔係90度點先？係我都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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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啊點啊！係咯，你講啊，你自己講啊。點啊點啊！查先，查先，查先。查我幫你查先。你查。你諗下，知你坐住部船90度落嚟啊！係 lock 住㗎嘛，啲雪糕啊！呢個叫咩話 ？Universal Studio。點咧？主角識法點轉啊？GU。哦，主角識法。豬豬，而家先收到咩？豬豬，唔係我發過來嘅。原來係大媽。垃圾桶有咩玩？嗱，係點先？係點都得。點都得。你講90度。我已經睇好多90度啦，已經見到。唔係點先？唔係我切啦。係過你切啦，好唔好？好。切咩啊？切咩先？你切啦。係咪先？ On another island with 我玩喎。英文我唔識㗎。The entire area looks like feels like Doctor 嗱，等先，唔錯，先啦。嗱，呢度已經寫住啦。邊度啊？嗱 ，It was about 90 degree outside。爆啊嘛！屌你都話80度啦，你先輸咯。講你睇下嗰幅圖先啊！ All over the place which is nice in 90 degree。邊度啊？哦，唔係，呢個係啊，呢個係 degree，呢個 temperature 呢個。但係真係有90 degree 啊，真係嘛 It was about 90 degree outside，都係講 temperature 啦。我哋有，黐死咗！喂 OK 喎。你贏咗90度 temperature。你諗下都知啦，你行落嚟啊！你都係大過45度嘅嘢，你聽人話 Cody 啊，大過45度就反㗎啦。你有乜理由係大過90？你仲要90度落嚟？你諗下 You can prefer the Jurassic Park logo 90 degrees and stand it upright。個 logo 90 degree 啊！係，冇錯。啊，呢個係個 computer 嚟㗎係。你睇呢個，你睇 YouTube 嘅視頻啦，目測你睇下有冇90度啦。大家過去，快啲過去，喺邊子後面，喺邊子後面。睇住啦吸引喎，而家都講到。佢講搣咗啲嘢。Ferocious 啊！快啲啊！喂！我屌！呢個唔係嘅，唔關事。呢度？唔係㗎。你嗰坐船嗰個激流勇退衝落嚟嗰個啫嘛，係嘛？嗱，90度啦。我都睇唔到喎。見到你係90度啊，等我啦。係咪呢個喎，一衝落嚟呢個係佢係咁，然之後再車流再衝㗎嘛。但係佢嗰下真係90度㗎嘛。90度你個人仲唔飛出去啊？你個電都飛咗，坐車點會飛出去啫？而家查唔到，聽日查俾你。我真係而家都查唔到。
喂，真係全部睇啲點樣全部 and 75 humidity already 喎，相對濕度75%。你問個 angle 咯，你睇下嗱睇落嗱呢度有寫住，不過呢個90 degree angles，但係呢個已經 Florida 嘅。搞笑啊！嗱，一樣都係 universal，OK， 即係佢冇講響 L 呢個 universal， 係講呢個 Florida universal， 一樣嘢嚟同佢講一樣嘢，我見過一樣嘢嚟啦 ，exactly 一樣係咪先？點會啊？主要識但係呢度唔喺，但上面都係啊嘛。The Jurassic Park ride is a rider cave ride which takes you into cave 你唔知乜 ？OK。In the end, you are trapped in the water in your boat at 90 degree angle。試啦，有冇人得呢 degree angle？係90 degree angle 啊！你寫㗎？邊有咁快時間？英文冇咁好啦，大佬。呢個唔係 LA 啊？呢個係一樣 exactly 一樣。Florida驚險啲啊，可能。唔係，應該都一樣。贏咗啦！你講 LA 嗰個。豈有此理啊！哦，40 or 45 degree。冇可能。兩條友。亂嚟。笑啊！你咁講謙鬼撚嘢，講 angle 啊嘛。係呢個啦。點解講 temperature 嘅？我唔係咯，點解個個都講？點解個個都講90度 temperature 咧？而且90度 temperature 即係幾多度啊？即係幾多度？即係話出邊咯。係啊，佢講係啊。室溫唔係 Jurassic Park 你就話唔知喎，搞到幾度好熱㗎咯冇，佢仲要 degree，唔好咧，就咁喎。 angle 嚇，唔係 Fahrenheit 應該 fair。點會跌咗落去？我都唔知。你睇下嗰個度，係嗰度啊！ 90度咁恐怖啊！嗰時去嗰時嗰個咩啦？嗰個點啊？個都咗都係90度啊！都有。Right angle，OK？你睇埋前面講咩啫 ？You have got a mail。星馬啤喎。我你查啦，Jurassic。你又聲嘅我仲話好 water 過嚟。我唔攞啊，你攞。點跌出嚟得㗎，大佬？你 lock 住嗰部車，你又鎖住喺部車入面，你又安全帶又剩。好認真喺度炒啊！哇，梗係咯。切嘅喎。切咩先？講清楚啲好喎，你兩個。切生果。哇，咁唔得。切你條蕉。招咩啊？你講啊？你條。咁我有啲食嗰個已經可以 prove 到我係90度啫。兩個咪查到對方嗰個，跟住即刻關埋，就查唔到㗎。啲人查一步唔得喎。你講你 angle 出嚟，真係揾咗幾多度先得㗎？咁你直接 search angle 咯。冇喎，兩個都冇講。寫住90度就話冇啦。邊度講嘢？Angle Cafe。哎呀！查到未啊？差少少喎，係啦。 78度。
啊呢個唔係㗎，呢個係唔知乜 Q 嚟呢個，呢個唔係。係諗下700度先咁斜。唔係咯，嗱你睇呢個片。哦。係啊，係咪講呢個？係咪講呢先？嗰啲龍會趌起身噴下水最後嗰咁啊下，都有呢個下。係咯。點解又話唔俾影咧？就呢個。咁黑，睇唔到㗎呢個。我跌咗落嚟啊！跌到睇唔到㗎，睇唔到好難睇㗎。好黑啊！有點黑。好似咁搞到。